比較真實啦，比較接地氣咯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呢個人話咧，阿小婉，你同華哥一齊直播風月愛情夜啊，咪整呢啲嘢，唔好整阿華哥出嚟，好唔好？瞓，你講啊。咁我有件事想同你講嘅，我呢度有啲家事要處理啊，我外父啊，前幾日啊就爆血管啊佢。咁慘？係啊，咁我老婆啊，而家有咗8個幾月啦，叫佢準備生得啦。佢話要翻去睇佢喎。點解唔可以翻去睇佢咩？8個幾月你都要翻去噶，如果外父有事嘅。咁但係過2日我阿媽又生日喎。真生日定係假生日先？真噶，擺晒叫咗幾廿圍人過嚟過嚟食飯噶嘛。叫咗幾圍啊？圍村啊定係酒樓啊？喺村啊，30-40圍噶，搞晒大龍鳳啊、舞獅啊啲嘢，樣樣都嚟晒嘅。舞獅都有？係啊。等我估下你邊度人先？邊度做生日舞獅嘅？佛山咯。係啊。咁而家我啲人都通知晒啦，佢話係翻去。唉，你知道啊，佢得我粒仔啫嘛，咁你個新抱唔喺度，邊似樣嘅啫，係咪先？咁而家佢話要翻去喎，喂佢住海邊噶。海邊即係邊度？成6個鐘嗰度咯。邊度啊？來回12個鐘啊要，喺茂名嗰度啊。哦，你娶咗個茂名妹？係啊，啲電白嗰度差唔多啦，反正啊，翻去又遠咯喎，咁佢本身佢有阿哥噶嘛，咁阿哥搞掂得啦。有幾多個哥哥？2個啦。咁咪陪住咋係咪？咁佢喂，你知道喎，佢而家佢翻去解決唔到問題噶嘛，係咪？佢係咪醫生？咁我而家全世界人都反對噶，咁過2日我阿媽生日啦，咁我阿媽知道咗啊，而家佢好唔開心啊！你話點處理呢件事啊？點處理啊？咁你咪等你老婆翻去啦，點處理啊？咁佢而家翻咗去未啊？未啊，走咗啦，已經係翻咗去啦，未啊？佢而家有滴滴啊，我話唔答佢啊，佢滴滴都去喎，哎呀，真係服佢我。咁咪翻去咪得咯？咁點解你唔跟住翻去啊？點可以翻去啊？我媽因為我哋之前咧都有過你咁樣嘅案例嘅，但係咧我唔忘記咗呢個人喺邊度。哦，真係嘅，一樣嘅，同你差唔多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佢邊度嘅。而家主要啊，佢啲都要翻去啊。咁而家翻去，喂，你而家我而家叫佢翻嚟，佢又唔翻，我而家想同佢離婚添啊！講時講，真係。咁你好鳩屎咩？你同人哋離婚，你有因咩同人哋離婚咧？咁鳩屎？佢唔聽我講咯。點唔聽你講啊？我又高大靚仔，真係啊！佢又收得又唔肉又唔靚女。咁你點解要娶人哋翻嚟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呢啲嘢有時講緣分嘅。咁你講緣分，咁有咗 BB 咯？你第一胎定係第二胎？第一個啊。咁第一胎都有咗 BB 咯，咁點解要離婚咁鳩屎啊你？咁而家我就唔知點樣。即係你屋企好有錢，好巴閉。係啊，梗有啲嘅，有翻咁上下。喂，你冇翻咁上下，點可以請到幾廿圍個人？個嚟擺大手啊！咁鳩屎啊你！梗係啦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請翻幾廿圍，所以嗱，你等等我啦。咁你聽下啲街坊點講啊？喂 ，Hello， 小婉。你好。屌上面個哥哥，你阿媽生日年年都喺度生啊！屌你外父爆血管，唔係年年都爆得可以救得翻噶，真係我屌你先！仲話你老婆依家帶住到8個月，你都唔車你老婆翻去。你仲話同你離婚？唔通你高大靚仔，你有2條鐵㗎？真係頂你個掣啊！真係。你幾時啊？咁你話佢係打的，佢係今日打的翻去係咪？係啊。咁你仲唔打過去？咁你連上嚟把撚啊？喂，佢而家仲喺路上嘅話咧，佢唔知出發未喎？佢又唔聽我電話喎。我想你打電話俾佢喎，而家係。我點打電話俾佢啊？我發個電話號碼俾你處理得啦。我知你好有能力噶嘛。咁我哥哥，我想問你係咪叫阿小婉打咗就叫你老婆搬？依家打咗啲啦，上咗啲啦，係咪叫你老婆半路落車之後你過去車佢翻屋企係咪？都可以噶。喂，但係依家主要係冇個新抱喺屋企啊，唔得。